即係指示，話叫佢幫你導航啊，咩都可以嘅。咁我哋睇下呢邊。Hi Loki，Hi Loki，幫我導航去中紅城。係，咁我依家戴住部眼鏡，已經發咗指令俾佢，叫佢幫我導航去中紅城嘅。咁我哋咧手機都可以睇到個路線，咁我哋喺鏡片呢度都一樣可以睇到個路線嘅。嗱，大家都可以睇到呢度都有個路線圖出嚟嘅。佢又有個線路圖可以提示大家點行。咁除咗導航呢個功能咧，佢仲有其他好多功能嘅。我哋結束先。咁佢都可以咧做嗰個慧眼咧，即係會幫助我哋嗰啲弱視嘅朋友，即係可以知道話前邊有啲咩阻礙嘅嗰啲石頭啊，或者係冧嗰啲，都會提示我哋弱視嘅人群可以避開佢。咁提會議記錄咧都好好嘅，因為我哋有陣時開會議嘅時候咧係需要做個記錄嘅，咁有陣時太緊張，可能有啲會唔記得咗，咁我哋都可以用呢部眼鏡提前將嗰啲會議記錄嘅嗰啲詞全部擺晒喺個眼鏡片度，咁你就可以一邊戴住呢部，跟住一邊嚟開會，咁就會幫助你可能介紹得比較清楚啲啦。咁 Loki 呢個咧，我哋都可以另外，即係都係有啲近視人群，佢哋係需要配個近視鏡片嘅。咁我哋都有呢塊近視鏡片可以配嘅。近視鏡片咧就係另外加錢去配，但係都唔貴。我哋都係按出廠價俾大家嘅。咁佢呢個咧要佩戴都好簡單，直接咁樣吸上去就得。佢都好薄就睇唔出嘅。直接磁吸上去就得啦。咁戴咗呢塊近視鏡片之後咧，其實同普通眼鏡都係差唔多，睇唔出噶，因為佢好薄，完全睇唔出有戴多塊鏡片。但係就係針對我哋近視嘅人群係比較好啲嘅咯。咁如果話我哋日頭出去咧，可能啲光會亮啲，咁我哋都可以配塊呢啲咁嘅物超嘅啲鏡片，直接入上去，咁就好似個物超咁，係。